即係面前呢一種係70，大冇咩。呢種細啲嘅呢啲係啊四季桔嚟。四季桔。嗱，啱先阿叔叔買咗一個120蚊嘅桃花，嗱，見過全場最貴嘅，我見過呢個啦，大家睇下幾錢，2680，真係驚人。呢個就係等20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地鐵係淘金地鐵站，因為我屋企住呢度噶嘛。咁啊，今日咧個老婆就會帶我去嶺南花卉市場行下嘅。各位觀眾，啱啱我哋經過廣州火車站，大家睇下而家去緊西村啊嚇！成部火車咧去到廣州火車站咧，落咗超過一半人啊，係咪？真係犀利！Hello， 各位觀眾，我哋終於嚟到芳村滘口呢個嶺南花卉市場啦。咁話說呢個市場咧，其實喺早幾年之前曾經搬過，咁當然都係原地搬嘅啫，就搬咗過去隔離少少嘅地方，搬入咗近五眼橋係嘛？係比較靠近五眼橋嗰邊嘅。嗱，又係嗰句啦，因為今年廣州咧冇咗迎春花市啊嚇，我都唔記得咗你幾時講呢句説話啦。咁所以咧，好多廣州市民啊專程過嚟滘口呢個嶺南花卉市場度當如係行花街買下嘢咁嘅。哇！呢度已經非常之鬧啦，呢度仲係啱啱入口嚟嘅啫。即係面前呢一種係70，大冇咩。呢種細啲嘅。呢啲係啊四季桔嚟。四季桔。前邊呢個咧70啊，嗰啲應該係有貴啲㗎啦。我入到嚟商場呢度見到最多嘅就係賣蘭花啊！呢啲蘭花啱先我見到15蚊一箱係嘛？嗰種係一箱嘅。係一箱嘅。嗱，好似呢啲咁咧就已經全部配好㗎啦。呢啲有1、2、3、4、5，哇，數唔到咁多箱。呢啲冇3位數一定冇可能嘅。哇！嚟到呢度鋪頭仲有呢種，呢個38蚊啊！呢啲要明年先至。唔係啱嘅啦。青色嘅喎。嗱，隔離呢度仲寫住88蚊一盤，呢啲幾大喎。平時咧如果有花市嘅咧，我屋企都會揀呢一種嘅。咁啊冇揸車過嚟就點拎得到咧？88蚊一盤，睇上去起碼都有1米咁高喎。冇1米都有80公分啦。呢度仲賣銀柳添，唔係臘梅啊。臘梅前邊咪銀柳咯。呢啲係10蚊咧，臘梅。10蚊銀柳喎。哇，120蚊呢個係桃花。你早買就肯定貴少少嘅。哦。我老豆通常最尾嗰日先嚟。咁點同咧？嗱，啱先阿叔叔買咗一個120蚊嘅桃花，好似呢啲咁喎，呢啲應該唔使係嘛？阿叔嗰個大啲嘅喎。哇！裏邊仲有好多桃花，入去睇下。你走咗去嘅，啲咪話一箱一箱嘅蘭花嘅。嗱，呢度又有啦，15蚊，都幾靚喎。咁啊，自己中意 DIY 嗰啲市民咧，就可以揀呢種翻去啦，慢慢砌啊嘛。哇！呢度果然入到嚟真係好多嘢買啊，亦都好熱鬧。咁我老婆咧就琴日嚟過嘅，其實佢話當時睇見咧好多人。咁而家我見到嘅就係比我想象中冇咁多人咯。但係唔知行到入去裏邊係點咧？我已經唔知佢又走咗去邊。哦，咁貴冇得佢，咁啊唔擺啦，擺其他咯。仲有一盤盤嘅康乃馨賣喎，10蚊雞啫喎。咁啊，當然呢個係會矮啲嘅，大概 size 好似一支600毫升嘅汽水咁高度啦。大概20-30公分左右。但係呢啲襟養啊。咁啊，喺佢哋鋪頭隔離仲賣咗好多菊花，呢啲菊花都好襟養㗎噃。
不過試過有一年咧，我喺公司喎，咁個老細又叫我去幫手啊，同另外一個同事買啲蓮花啊翻嚟咁啦，咁我哋又買咗啲菊花，我真係唔識死啊！買完翻嚟之後咧，俾個老細嚼到曉飛，我哋已經特登揀唔係白色嗰種噶啦。佢話全部同我掉晒佢，咩都唔好講，真係笑死人。呢個靚喎，整到幾靚。呢一個係唔係呢啲多人買啊！哦，薰衣草。唔係啊，係嗰啲穗嚟嘅。哦。係啊，麥穗8蚊雞啫喎。金色就好睇嘅。哦，嗰啲蓮花整到好靚啊！12蚊一紮，又唔貴喎。哦，可以同嗰啲配埋一齊。哦，原來如此。嚇！生到仲高過個人啊！唔係，但係呢啲到熱天咧會好用好有啲人唔識種就好熱死嘅。係啊，到熱天點種啊？要一定有太陽先得嘅。嚇，唔係唔曬得嘅咩？唔係你越曬咪越死。你唔好曬食曬。前邊仲賣緊人參樹添，幾勁！睇下嗰個造型，係咪？大家睇下，榕樹嚟嘅，即係榕樹嗰啲腳咯喎。哦，嗱，而喺前邊咧，仲有賣緊不少呢啲多肉植物啊！呢度嗰啲係咯，個冧幾多？係啊，呢粒好多嚟㗎。係喎，15蚊啫喎。喺度啦，喂嗱，呢度有位啊，擠翻喺度。幾多冧？唔好摸人哋啲嘢嚇。你睇有1、2、3、4、5、8個冧啊，起碼。得勁啊！你睇老細撳呢只啦，係哇！即係靚爆鏡啊！呢只啦。係喎。咁夠刀嗰啲就大盤嗰種。係自己襯下買個盤，15蚊。呢啲28，呢啲28，我最優惠價錢俾你哋。老細呢個叫咩名堂咧？呢個叫咩名堂咧？呢啲啊，臘梅花。哦，臘梅花。係啊，臘梅花。即係咁樣一把就係廿幾。28蚊。我優惠晒，咁賣30幾隻我就28。自己28，哦，好即係我啊。優惠市民。係。咁嘅意思。好啊。我翻出嚟先嚇，翻出嚟先睇完先。哇！嗱呢啲咧就係嗰啲成盤整好晒嘅蝴蝶蘭係嘛？呢啲啊，呢啲一盤中間嗰盤使唔使4位數咧？哦，460蚊中間。哦，係哇！數到個造型又真係幾靚嘅喎。如果唔係疫情以前喺嗰啲呢個，好似就婆婆買過啦，699、888嗰啲咧，咩688咁啊。係啊，呢啲好襟開嘅。公司啊、剩啊嗰啲咧買呢啲又係呢啲叫咩花？叫咩話？係茶花？唔係，一時諗唔起啊，路短路。好諗唔起啦。牡丹花。牡丹唔係啩？哦，佢終於諗到啦，問個老細先知。杜鵑花。但係我諗唔起啊。哇！呢間鋪頭全部都係賣多肉植物啦，價錢實在真係平啊嚇！嗱，佢哋係成件批嘅叫做，譬如話呢一箱咧54個，120蚊喎，抵買喎！嗱，呢個區域咧就係賣多肉嘅，幾勁！呢個種得幾犀利，係咪？哇！喺廣州市區咧真係好少見到有咁勁嘅。嗱，譬如好似呢度咁啊，哇！整到啲造型幾靚喎嚇！前邊呢個你行過少少，我睇下先。28蚊盤啫喎，呢度你睇下呢個喎，唔係一株喎，一棵喎，爆晒頭嘅喎，我好中意種呢一種嘅，係啊，又或者呢一種啦嚇，呢個我種到喺屋企咧多到不得之了，但係反而呢一種咧我就種得唔叻啦，係啊，我種死過幾棵㗎啦已經。嗱，呢度仲賣緊豬籠草啊，大家睇下個造型。咁嗰隻蚊就永遠出唔翻嚟嘅啦。呢度仲有好多海棠同埋玫瑰海棠。咁究竟係玫瑰定海棠咧？但我真係孤陋寡聞啊！哦，18蚊一盤啫。隔離仲有呢個長壽花。唔好問我點解識啊，因為佢上邊寫住。哦，個老婆發現一啲好騎呢嘅嘢啦，就係蘿蔔。應該係塗咗顏色嘅，係啦。不要亂動，好彩頭批10蚊。哦，唔摸得嘅，死啊！我啱先摸咗添。你哋覺得嗰個蘿蔔咧，嗰啲色係
塗上去定係天然嘅咧？啱先有一對情侶行過話係假嘅喎，真定假嘅咧？真係唔明。啱先咪同大家講過嗰個食蚊草嘅豬籠草嘅，其實叫豬籠入水，攞個好意頭啊！零售28蚊，我隔離屋嗰度都養咗一盤嘅，後來裝修就冇咗啦。啱先行完嗰邊賣散花嘅，我哋嚟到呢度批發嘅，喺我面前全部都係蘭花。轉個鏡頭俾大家睇下，係咪咧？嗱，見過全場最貴嘅，我見過呢個啦，大家睇下幾錢？2680，呢個好意頭啊，係嘛？嗱，又或者呢個花蝴蝶，計貴一個盤，係喎，係喎，包埋送貨，哦，咁啊唔貴啦，268，哇，裏邊仲多選擇，又有價錢又成咁，呢個好喎。呢個叫做玉翡翠，仲未開晒哇！開完咧4位數有找，個盤真係好靚。呢個好睇啊！開出嚟之後係咪？呢種係比較特別嘅綠色。係啊，又或者轉過嚟呢邊，呢個叫做婚禮，呢個650，嗱都幾多冧㗎喎，開到而且開得幾足。呢啲咧一攞到翻屋企咧就擺得㗎啦，幾喜慶。如果想再平啲咧，老婆又話可以揀呢個320。哇！踩到人哋啲嘢，320呢個就雅啲啦，啲顏色咁啊，佢係咁樣細細一盤嘅，大概1、2、3、4、5，應該5槍吧。哇！呢檔真係勁，全部都係蘭花啊！粉公主330，喂呢個好喎，呢個幾好喎，3嚿水係咪？呢啲200幾蚊。呢度就200幾蚊係喎。睇下先，嗱，老婆話呢個好啊，叫三色鳥。280蚊，嗱，即係呢一款啊。呢度燈光冇埋邊咁靚，睇上去好似冇咁靚，但係其實呢個真係好雅。睇下啲花，我好中意呢個11槍啊！個老婆數過話有呢啲先叫靚啊嘛。嗱，三色鳥又見到啦。幾百蚊你都唔使自己慢慢砌。係，即係你話2000幾咁，又好似太誇張啦嚇。呢啲幾嚿水，同埋啲先又有車過。嗱，仲有呢個叫綠紅，綠色個紅，跟住紅個紅啊，320，砌起身就咁靚噶啦，全部都係白色嘅，我好中意白色啊，佢夠雅，係埋啲睇下，離遠睇咧好似假嘅咁啊，咁但係當然唔會係假嘅啦，假賣320蚊咧。咁下邊仲有呢啲紅色嘅呢啲果擺埋喺度點綴，哇！如果唔係攞翻屋企比較麻煩咧，我中意呢盤320。OK， 咁我哋就離開咗部分嘅嶺南花卉市場，因為裏邊基本上咧都係好似先頭嗰啲格局嘅。因為我哋今日又冇打算買花喎，大家都見到啦，啱先嗰啲車多到不得之了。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其實就係叫國村啊，有住過廣州嘅觀眾可能都比較熟悉啦。國村咁喺呢度咧，亦都係好多年桔擺晒喺度嘅。我鏡頭大家未必睇到啊，我轉過去鏡頭俾大家睇下嚇，大家睇下係咪全部都係年桔咧？我今年咧都第一次見到咁多年桔擺埋一齊啦。嗱，前邊咧就係我所講嘅全部都係年桔嘅地方啦。我問下幾錢先，不過唔買問幾錢，呢啲50蚊到啦嗬。哇！呢度仲要25蚊一盤喎，呢種呢幾好喎。呢種係金桔嚟哦，佢好似嗰個桔好似鵝蛋形咁嘅。仲有金桔啊，襟養啊，係嘛？金桔可以養成年嘅。哦，攞嚟食翻自己。原來如此。4個桔就擺得耐啲。哦。嗱，呢啲大概我估40-50蚊到啦。如果啱先嗰盤20蚊嘅話，嗱，全部有攞膠袋綁好晒。幾多冧幾多果係咪？嗱，譬如好似呢一盤咁啦，幾多葉生出嚟，翻去自己修剪下，喺上邊掛個利是封，咁就好靚嘅。嗱，喺金桔鋪隔離呢度咧，仲有一個賣緊桃花嘅。啱先仲記唔記得嗰個阿叔嗰棵桃花幾錢咧？咪因為個檔主喺度休息中，我哋唔會打攪佢啦。呢個我估計100蚊應該落到樓啦。如果啱先嗰個阿叔買80幾，我估呢度係
係啦，都係咁上下。睇下我幾醒目，真係估啱咗啊！真係一嚿水喎，冇錯啦。啱先嗰個粟買88，咁可能呢啲你還下價80零蚊應該都可以嘅。好，咁我哋花市就行完啦，我哋係買唔到嘢嘅。咁啊，接落嚟咧，而家呢個鐘數，差唔多5點鐘，咁啊，我哋又肚餓啦。咁老婆話咧帶我過去奇香樓嗰度食晚飯嘅，今日得我同佢個女冇過嚟。嗰度最出名係食咩話？嗰度好似係賣餅㗎，係嘛？哦，整月餅，平時就到8月15就整月餅。哇！經過千辛萬苦，我哋喺花卉市終於過到嚟，要今晚去食飯嘅餐廳啦。經過9曲18彎啊，全部基本上都係呢啲咁嘅巷仔嚟嘅。就係呢度啦！哇！我已經聞到好香嘅味道，好傳統嘅一個餐廳。我睇下啲餅啊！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呢個餐廳就真係夠晒懷舊啦。佢哋啲餸咧，亦都係好懷舊，餐牌亦都係好懷舊嘅。咁佢哋呢度最出名咧係八寶鴨啊，發財蠔豉八寶鴨。但係因為我哋今日只有2個人過嚟，就食唔到呢一個啦，係好大隻嘅。咁當然與此同時，佢仲有發財蠔豉原體啦，180蚊。咁第二個餸咧，我哋就會點呢一個西湖牛肉羹。話喺廣州市區咧，實在真係少見啦，係40蚊一例嘅。我睇嚟份量都應該幾大。咁最後咧，我哋決定再叫一個炸雲吞，夠晒懷舊啊！一於就咁話啦。哇！我哋呢個第一個菜就嚟咗啦，西湖牛肉羹。哇！勁啊！呢兜我哋一定食唔晒嘅喎，點辦啊？冇食得晒嘅。哇！裏邊牛肉真係好多，大家睇下。我哋仲叫咗幾味菜嘅，牛肉丸啊，同埋炸雲吞。我諗淨係呢兜都食唔晒，真係不得了。係咯，咪食唔晒可以打包嘅。好多人都係打包嘅。係啊，唔咗打包嘅。哇！呢個西湖牛肉羹，廣州都係嗰句啦，冇講話食聽都未聽過啊。上面有啲蛋花啦，有牛肉啦、少許啦、葱花啦，同埋個底係結結地，有個芡咁嘅。通常我哋廣州或者粵菜咧叫得羹，都係打芡上嘅。咁啊，當然亦都少唔到有少量嘅冬菇。我轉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先，大家睇下呢個碟幾別緻，上邊有隻公雞嘅。咁我相信咧，呢個碗食到碗底咧，亦都係會見到個公雞嘅，會唔會咧？哇！我哋嘅炸雲吞嚟啦！哇！呢個係幾多人份量咧？大家睇下，真係驚人！呢個炸雲吞20蚊，20蚊，全部都係炸雲吞嘅啫。我都未試過有一份喺廣州市區咧食到咁大份炸雲吞，直接落手啦。上次番禺嗰度都冇咁大份啊！番禺食過炸雲吞咩？係喎，你咪想買蛋散皮嘅？唔係，有另外。哇！炸雲吞，哦，哇！到不得了。你嗰個冇嘢啊？冇嘢係啊！你哋嗰個真係，我覺得一啲廚師啊啱啱。好味啊！真係忍唔住手啊！鬆到不得了。真係好鬆化。多謝廚師啊！啲人有買花嘅。啱先問個老闆娘咧，佢話係早少少同慢少少用係。蛋散皮喎，係咪？係咪蛋散皮？可以你買蛋散皮翻去炸。都叫雲吞俾大家睇下幾鬆化，而且裏邊嚿肉咧都唔細㗎，你開仲熱辣辣嘅喎，幾靚！真係好過市區食嗰啲，係啊！
梗可以打包嘅飛啊！個老婆話咧，呢啲炸雲吞咧鬆化個化，好化，都係一咬個口，一緊個口咧就化開。佢呢啲叫化，冇錯，唔係炸到脆。一擺落個口咧，你唔使咬啊，佢已經喺個口度嗰啲係叫炸到脆。化開咗。好，繼續。哇！呢碟炸雲吞，大家睇下呢個碗仔上邊寫住咩？天河賓館喎，真係勁啊！天河賓館喺邊啊？有冇觀眾知道天河賓館喺邊嘅咧？呢個碗仔上邊寫住，真係勁啊！應該喺天河嗰邊嘅，我估。哇！呢個西湖牛筋終於俾我哋食晒啦，好食，終於食晒啊！真好食嘅。原先我哋諗唔晒，係諗住食唔晒要打包，打包啊！其他食唔晒咧就可以打包，而且可以肯定係其他一定食唔晒。個女食。好，呢個留翻俾個女，我哋牛肉球卒之都到啦。哇！新鮮龜龍，哇咁大粒嘅，哦！大家可能睇唔到幾大粒啊，夾一嚿俾大家睇下先。你睇下， 40。呢個牛肉球係40蚊嘅。咁我攞啲咩嚟對比咧？啊，攞呢個啦。嗱，呢個大家都知道係咩嚟㗎啦。啱先嗰個都對比一下，佢起碼有呢包紙巾打橫咁大嚿嘅。食咗再講咧。陳皮牛肉球嘅。有陳皮係嘛？個老婆話已經食到有陳皮味喎。等我約咗佢俾大家睇下先。睇見裏邊咧有少量嘅香西啦，同埋老婆話食到有陳皮嘅味嘅。我哋試下係咪？哦，嗱，大家睇下呢一部分啊，可能唔知對唔對到焦，即應該就係陳皮啦。佢仲喺度數緊有幾多粒喎？12粒啊！數過啦，12粒嘅陳皮牛肉球。哇，好大牙嗰啲牛筋，係咯，好熱啊！哇！呢個酒樓真係好傳統啊！大家睇下佢哋啲裝修，奇香樓歡迎你，完完全全咧就好似翻咗去80、90年代咁啊！嗱，又或者啲樓梯級咧，好似20年之前嘅事情咯。啱唔啱？好，唔該晒。哇！賣咗單啦，大家估下幾錢？不過我諗大家都應該聽到㗎啦。107蚊。咁而且咧食唔晒，我哋仲有2碟打包添。呢個打包係啊，冇咁誒，淨係食咁少嘢又唔係好夠嘅。嗱，呢度果然係一個好懷舊嘅茶樓啊！如果上次我哋去官祿路嗰間叫做嘢食好懷舊嘅話咧，呢度除咗嘢食啦，裝修都好懷舊，包括附近嘅環境都係好懷舊，真係好似翻咗去90年代咁噶。嗱，風扇啦、裝修啦、地下啦，各種都係好懷舊。你遮住嗰個鏡頭啦，要一個夠啦嘛？花生燒餅同埋要一個依個，兩個依個。哦，2個花生燒餅，1個呢個鹹豆蓉，你決定啊！我買啦，買啦。到時蒸翻嘅。又俾佢發現到要買一個扣肉。好，阿叔犀利咁快記好。俾個膠袋我先，唔該。我哋都未計好。俾個袋我，俾個袋我。嗱，阿叔24個半，啱唔啱？34個半。啊，我聽到24添，我就奇怪點解會咁經濟嘅咧？30啊，係啊。話啱先，阿叔真係醒目啊！其實我就梗係唔係有心呃佢，我真係聽到24個半嘅。咁啊，俾完錢之後，阿叔睇咗一陣，咦？點解好似唔係好啱數啊？應該係34個半喎。咁大年紀，咁醒目，真係犀利。